就係唔係喎，激開過啊！不如幫佢攞張飛佢啱唔使諗下乜嘢，慳啲時間啊嘛。跟住攝去邊度咧？其實邊個叫做18啊？真係唔知。咩都黑色衫，好細粒四眼嗰個經理。哦，我知。佢叫18啊？係啊。喂！女仔嚟㗎，哎呀！唔係啊，男仔嚟㗎。哎呀，阿奇嚟㗎嗰個。唔係啊，18係咪阿奇啊？去邊咧？我驚個風機吹走，懟入去。你咁講，我又突然間諗唔起可以擺喺邊。我諗緊最熟就阿峰噶咯喎。係。好彩咁，阿峰好似唔喺度。卡哇嚟嘅呢個。哇！點解着咗阿仔件衫嘅？呢個咯，14號着咗 Kaden 件衫咯。哇！高。拆得兩件中碼，我話冇喎，得中碼。佢都有 Kaden 啊。應該係咯。唔緊要咯，算啦。點解會有多件 Kaden 出嚟？唔係啊，佢同阿仔應該調轉咗着，阿仔以為嗰件14係自己咯，應該。佢冇發現嗰件14後。佢而家見到有啦，點解我有兩個 Kaden 喺啊？而家我發現我個仔應該諗緊。中條媽咪咧？喺隔離。天廳哦。過嚟咗啦，天廳。阿妹搬咗上咗。哎呀，送低嘢。呢個係啦，叻仔啦，快啲啦，今日要冇豬油包啦。走！係喎。係啊 ，Kaden 着咗件高級件衫，唔緊要，得㗎啦，大家同隊友冇問題。哦，可能碼數唔同啊。Kaden 咗一件中碼。係啦，阻住佢。慢慢啦，快隊嘛，傻豬！得，俾佢冷靜下今日。我都要冷靜下，唔等個心跳就去到衝啊！勁喎！哎呀，喂，你唔可以咁行矮仔啊！人身攻擊啊！佢係個子少啲啫。喂，驚喎！點解你會嚟咧？話矮仔爸爸，你口出狂言啊！你打仔，你個仔好高啊！我都覺得你個仔好矮啊！唔係換人咩？快啲換人！係啦，換啦！講。
講，係啊，同佢講啊，係。呢次話要鬧下就好嘅，真係鬧下你咯。今日好似放假嘅。係啊。點乜事？好啦，全部係身份證㗎啦，係咯，全部喺度讀書㗎而家，佢哋都香港人嚟嘅，不過大陸人啊，直頭喺度讀書喺度入埋港隊㗎啦，係咩？過嚟讀書嘅咩？大部分都喺度讀書㗎，未嗰啲都係安排緊嘅。咩年紀都有，09、10、11都有。咁佢12啫嘛，跟住之後都冇啊。12都有冇過，去咗鄧英記都好多。但1年之後已經冇雙飛啊嘛，冇呢啲失啦。可能最後一水咯。最後一水12咯。身份證係咯。咁唔使咁多，咁唔使人，所以有人啫嘛，有人咪反人咯，就咁啫嘛，你得你啫，係咪要低嘢啫？人多我哋知啦，呢一個FSC 一定係有喺度㗎，勁啊嘛！佢哋一定喺度㗎，熟啊嘛，local 咪收皮咯。即係要跟住我哋熟嗰啲教練喺第二個地方教，你嗌得我哋過去，咁就安排晒啦，可以。點無端端咁樣見你香港打得下就開始湧晒過嚟，50多80佢已經講咗一半。阿英嗰度咪話4個高年嘅，佢如果問科運係今日教嗰4個高年。好啦，全部熟透。所以即係變咗就唔使再揾啦。唔使啦，而家我哋跟咗阿哥邊年啊嘛，星期5啊。因為如果有嗰個 ICM 接下波都好啊。舊年有時一個，有時冇。即係上第一堂我問下邊你話咁嘅情況喎，使唔使揾過嚟即係幫下手啊？咁我有4個喎。唔緊要啦，佢都係要磨練下先啦，你得個。要頭先咁，有明顯即係會有。有我成日同始終爭緊。即係當我俾你打嘅時候，可能講即係俾一個出球俾你。你睇咯。究竟多咗嗰啲哦。着黑白間料衫嗰啲喎，助腳幫手啊！真係真係有機會入波㗎。我哋側邊行講2句咁樣，你真係。唉，咁樣啫，問你幾句啊？食得屎啊！咁嘅嘢。
你住個拍檔15歲，好高啊！啲人有多嘅，係咩？好多年講好高啊你，好慘啊！好大壓力啊真係。喂，可唔可以接住咧？可唔可以接住咧？玩到咁大咧？咦，今日啲跟都唔算數喎，喺後面嘅先可能太多科㗎啦，太多科啦。即係等於阿 Joey 都打，不如打啲10個有9個都係科㗎。我唔得喎，你係咪啲科又跌晒落？計條數，咁你拉咗落 D 就計 D 條數啦。Kango 話睇波，佢叫我食 KFC 喎，我仲唔使揀。先得嗰6個8個有位嘅，你又跌咗，我就有打嘅。唔係，如果真係其他報名，我梗係唔會填 D 啦，之前。我幫我頂先會填下 D 嘅，我唔會好似花綠水咁樣。因為咧喺康波打 D 咧又好定，嗰個唔會唔出啦，嗰個俾自由度大佢。我係捉 fit 溫打。係啦，你中意當打4個波嘅。哇，好新手啊呢個！哦，呢個唔知係邊個名啊？聽到人。我就再勁啲。你嗰個9號哥哥今日冇嚟嘅。你唔好講話佢唔試過，而家嗰個9號做龍門嗰個啊，打咗幾年 MI5 㗎啦，幫都卡係啊。阿成哥不嬲都係9號啊，成哥。我呢度都見到有4個、5個啦，呢度都5個啦。嗱，打頭梯入邊有4個，呢度5個，你計有啲錢入頭梯，咁有啲比較 easy，因為有啲本來咁多嘅規劃唔到，即係有啲等唔到咁多啊嘛。你又係等唔完嘅，點唔完嘅？咁咪等嗰個意思咯。咁都好多兩種嘅啫。嗱，一係嚟間網1/3。我哋冇乜偏清嚟㗎。哦，係啊，呢樣係有好有冇咯。係啦，自由度就係太高㗎啦。佢有啲一定要偏清嚟，佢就彈咗俾人做咯。有啲彈咗俾 I P 嚟嘅，我哋即係唔係咁？你本身你少咗1/3嗰啲已經喺度練晒㗎啦，大概嘅嘢，佢冚一冚埋啫。哦，輕微嘅，輕微嘅。唔好吹咁緊好啲喎，呢兩隊波其實打得爽啲啊！就拜拜。頭先嗰場緊啲喎，頭先嗰場出得緊啲咯。梗係啦，拉人到嚟啊嘛，冇關係啦，啲仔細仔啊嘛，搞啲仔，發好停彩啦。即係我想話點解啲 fit 打啲風跌晒落去飛機啊？你再睇真啲喎，佢唔係俾你哋傾喎。我知啊，我點入去咧？試問唔係啊，佢就係俾 beginner 㗎嘛。唔係 fit 打啊！如果你睇下前面咧，總之有咩初級溜冰經驗。係啊，啲17嗰度你睇下初玩都得啊。但係你唔好一日跌晒落 TD 大立晒啲出嚟喎。你俾包皮都近場㗎嘛。咩啊？緊場啊！呢個都近唔晒。你大佬啊！大佬所有嘢都搬入去，不過唔講呢個方案，因為佢包嗰邊嘅場。但係個問題我唔知咯。佢個班車喎，哇！有等幾個字喎，大佬。我真係叫對眼啲講句，你唔係住嗰度真係唔好啊！梗係啦，係得佢哋中意上嘅啫。咦？我哋又唔聽路字啊？原來10號邊位過嚟咧？又 plan 喎，又加多件喎。真係好似高
車時車咁咯。呢住人，呢間車係以前個舊拍檔好勁啊！而家去咗邊？好犀利，都得嘅。我 plan 咗兩個喎。翻出嚟啦！麥邊跟住，唔，咁拎裙啊！即係哥哥係咪會同我哋搭車？係啊係啊。你都知道你 schedule 喎，打仗撞到犀利啊！嗰個時間哎呀！有得一陣間，10分鐘。呢係黃色嘅。喺呢啲打。如果你去到一個國際賽咧，首先都係笑死人㗎啦，係嗰個問題。佢呢啲佢一定話佢反而觀眾反而逼咗，係5分鐘啦，而家高級嘅 Rex 係
呢個大個啲定細個？因為有個黑色大。爸爸話去睇波，我先去吸，點知佢去咗食煙，你知唔知掉咗佢電話？但係都睇埋阿仔打波先啦。爸爸話叫我唔好睇到心臟病發。哇！咪二嗰場就冇出啦。睇嘢就打。係咯。下個禮拜話啲年醫冇俾通知，跟住話要罰佢先得。一號啊！係咩禮拜3啊嘛？我有去睇，但係睇到最撚，睇到一半都冇啦。13.9打一場，我唔搞佢。下一個禮拜9同13一齊。唉，食唔到啊！我諗住俾邊個㗎？俾灣汪㗎，灣汪食唔到啊！係灣呢度聽錯咗，睇錯咗。係。係啊。
係。唔係啊，頭先咪上海嘢。唔係上海嘢嘛？哦，上海嘢嘅上海嘢。係啊，上海嘢咪即係我哋食幾蚊嘅。佢係勁，即係個人嘅，因為行得少，佢係個人嘅狀態，就得打二呢今日嗰個龍門嗰啲料嚟嘅，買件細冰球係有啲多數太成事件，但係都有啲大棍子打，抌唔係死 Linus。咩意思啊？哎呀！即係咩嘥啊？對天有風嘅。
呢度啊，可以嘅，即起碼得個支持咯，冇嘢呢啲啊，佢嚟噶嘛，嚟咯，俾你個支持。你上請埋細個啊！係咪大人？大人都要撞埋，全部飛晒落地，好難講呢啲出力嘅嘢。10號係邊個嚟㗎？快！哇！Joey 你有嚟啊？Joey想考驗 David 哥哥係咪？係啊，我諗住 backhand 挑過。係啊。David 哥哥話唔想要呢個考驗喎。我上次上兩個，我同 Joey 咯，你玩大上兩個班，我哋俾人咗一球，我玩甩咗。但係佢哋俾人入翻好少咯。係啊，佢哋話係 Joey 俾人入咗喎，我就嚇係咯，佢放走咗佢喎，要唔要啊 David 哥哥？所以真係去到臨尾咧，你諗唔到追㗎啦，我哋10蚊唔啦。咁多人提我嘅，係啊，24小時咖啡，我架車夠鐘啦。我頭先一早嚟，啊，如果你要吞喎，一齊嚟啊！我過嚟10:36啊，跑啊！10:36啊！即係啱啱好有機會。快！冇跟車啊？唔記得咗啊？瞓咗地人。咁你睇一睇啦，嗱一聲係咁啦。辭職啦你！我過嚟啊，喺呢邊啫嘛，咩料啊？係啊。佢話我個袋喺嗰度，我都揾得佢我過嚟。係喎，我唔記得咗你喺我前面。係喎，你應該褪車買我。即係同我咗㗎啦。急咗而家褪得快褪。急咗睇咗時間啊嘛，有時間寫㗎。今日過咗鐘啦，快啲啦！唔記得喎，我都問買我啊。行快2步啊，啲唔記得咗係喎，時間咁快3個鐘嘅時候。3個鐘㗎咋4個鐘因為要咁早食飯咯，我哋。佢同我拜拜仲問我係咩架，使唔使車埋我走啊？唔使，等緊呢個司機。等緊阿大少啱啱俾我鬧到飛起，喺間房度食薯片，俾我發現咗。應該係咩架食飯呢個？冇乜嘢食㗎，不過佢哋兩邊都冇嘢食嘅。泊車又平啲。係咩？我見到佢啊，但係家姐冇嚟，我哋叫喺度食。
嗰邊嘅喎。可以啊，倒落去，因為倒咗去啊。但係嗰杯嘢有好我哋有一個9號隻腳唔識嘅。我頭先講係啦。喺邊度嚟㗎？喺邊度嚟？入冰面門哦。我唔知，我冇行入去喎。入冰面你咁行斜路下低，我冇行去嗰度。嚇！哎！哎呀！係啊。唔知我其實呢個真係全部都認唔到。我哋見到個背脊先知係邊個。頭先睇過邊度有講？有。
真係有啊！商場都有。哦，我頭先走緊。哎呀！全世界以為我係坐得係邊度？我啲學生以為我係邊度好勁。
哎呀！有姿勢有實際喎，家姐。
哦，哎呀！我有3球，3球1球。哎呀！
哇！30號先有波打，你29號先去啦。請幾日假？靜英英得滯啊！我呢樣㗎。